好咁執着於嗰一件事嘅對錯，有時就係活在當下，比你執着於 right and wrong 更加重要。我叫 Aries， 咁我個 fashion brand 就叫 Moment 啦，就喺2010年去成立嘅。我希望做啲衫出嚟咧，就係可以 timeless 啦，而且我哋啲衫係可以唔受 gender 去限制。我哋希望啲衫係可以啱你嘅身形，嗰件衫就屬於你嘅，係一個 attitude instead of 一個 fashion 嚟嘅。對於我嚟講 luminous 就係我哋每一日裡面嘅一個靈感來源啦，因為有光先有顏色，咁所以其實佢係一個 creativity 嘅一個引發點嚟嘅。當我咧係 zoom in 喺 Simon 啲作品嗰陣時候咧，我見到裏面其實有好多係嚟自生活上面，可能喺大家眼中佢已經係一個即係冇用嘅物件，但係其實就覺得呢一個係我哋 connection point， 就係我哋點樣重新 redefine beauty。好多時候大家諗 beauty 就可能係好新啦、好快啦，或者係一好 shocking 嘅嘢，但係其實真正嘅 beauty 係嚟自你內心對於自己嘅肯定。以前嘅一個階段咧，就會好介意自己犯錯，所以咧所有嘅 creativity 都係好嚴謹嘅。咁而當我一見到 Simon 嗰陣時，我就突然間覺得，it's like a click，like clicking 我嗰個接觸 fashion 一個 industry 嘅一個初心，我就覺得我而家喺一個位置就係可以俾自己 take 好多一啲唔同嘅 opportunity 去 take risk 啦、take mistakes 啦。That means 我嘅 creativity 亦都係比以前可以再闊啲、再多啲。Riches 我覺得呢個就係個 lifestyle。